姚宏遠同埋李海彤嘅，咁啊 KT 都繼續幫手拎拎啦，幫係啦，係啦，見你咁大隻係咪先？係啦，咁啊我幫阿馬明講埋啦，出題嗰度就係都係有一個盲盒，哦呢個係倒轉咗嘅，因為防水貼紙同埋鎖匙扣啊，呢個係放大咗嘅，係啦，本身係迷你啲嘅嗰個。OK， 好啦 ，pitching 嘅時間到啦，好啦，各位同事，又係我4個嘅時間啦，好啦，講嘢。謝橋啊，叫你 pitching 喎。大家睇落雖然呢個就好似鎖匙扣啊，咁但係除咗扣喺鎖匙之外咧，其實可以攞嚟做個人飾品嘅。係。即係例如好似 KT 咁，你喺個鼻打個窿咧，可以扣喺個鼻度喎，又可以做耳環嘅喎。係啦。好啊，俾啲掌聲佢，咁都俾你諗到，係。仲有咧？仲有咧？係。咦？阿柔柔咧，其餘兩位成員唔好得個笑字喎，都要 pitching 下嘅。慣咗，交俾身邊啲人講。我哋呢個咧好得意嘅，係講緊我哋用念力咧去支持緊阿 Sen 啊。所以如果你有呢一張貼紙喺屋企嘅話咧，我哋就會用個念力嚟支持你，賜你正能量。冇錯。好啊！好啊！如果各位客戶中意嘅話咧，所有功勞都係我 KC 諗出嚟嘅橋嚟嘅。頭先佢哋講嘅嘢，記住係啦。如果你覺得唔 work 咧，係佢哋諗出嚟嘅，係啦。Thank you，唔該晒 KC。完美演繹佢個 A 字膊啊！係啦，嗱，兩 team 已經示範咗啦，咁不如問下馬明同埋 Bonnie 姐，你覺得邊 team 係即係 sell 得好啲？我知係好難度高嘅，都揀下啦嚇。